回顧80年代，暑期工嘅工種就主要集中喺製造業，例如係電子廠、製衣廠等等。睇下當年嘅報導啊！究竟有幾多學生做暑期工呢個問題，可以由香港小童群益會做過嘅一個調查得到啲印象。據估計，去年做暑期工嘅學生最少超過10萬人，但係今年嘅情況就不盡相同啦。由於現時工商行業普遍吹淡風嘅關係，工人就業情況並唔理想。據官方統計，今年首季嘅失業率亦較去年底嘅3%為高，因此今年暑假學生從事暑期工嘅機會，相信將會減少。暑期工當中佔7成係從事製造業，大部分喺製衣廠、電子廠同玩具廠工作，其餘多數投入服務性行業，包括快餐店、酒樓、百貨公司甚至夜總會。暑期工學生大致可以分為2類，其一係年紀較輕嘅中1至中5學生，佢哋揀工做嘅時候，首先考慮嘅係薪金多寡嘅問題。由於佢哋唔係熟練工人，又缺乏工作經驗，所以只能夠取得較低待遇，一個月嘅收入平均係1000蚊左右。而且佢哋一般亦唔能夠好似啲長工咁享有額外津貼同福利。大多數僱主聘用佢哋嘅原因係人工平、好使好用。而部分工廠就係因為長工難請，所以聘請大量暑期工做定存貨。咁平日咧，我哋嘅生產咧就只係緊足適應咧呢個市場嘅需求嘅啫。咁所以咧，我哋利用暑假嘅時候咧，就利用暑期生嘅人力咧，係呢個增進我哋嗰個產量，咁而咧係將我哋嘅存量係增加嘅。咁你哋每年大概聘請幾多暑期工到啊？我哋咧由200至到咧係500都有嘅。咁今年嚟講咧，大概係有300人多啲啦。另一類暑期工就以專上及大學生為多，佢哋多數從事本身就讀科目有關嘅行業，抱住吸取經驗、增進社會見識為出發。至於金錢因素就顯得比較次要啦。提供呢類暑期工嘅工商機構通常有較具體嘅訓練計劃，每年都設有固定數目嘅暑期空缺。我哋呢啲暑期工咧，就係主在係對社會一種服務。佢喺學校得到啲課本嘅知識，就要體驗下喺公司嗰方面喺呢個工業上點樣運作。咁就好多間學校咧就會即係申請過嚟有幾多人，咁我哋咧就收佢哋。主要咧就係訓練佢成一個將來咧喺個社會度喺工業上係對個社會有貢獻。